位觀眾大家好，歡迎收睇今集嘅自由唱自由講，我係 Stephen 李俊業。喺我身邊咧，今日請到一位好年輕嘅唱作歌手 Keith Cho， 歡迎歡迎。Hello， 大家好啊，我係 Keith Cho。係啊，咁我點樣識阿 Keith 嘅咧？一開始咧，我搞咗個比賽啊嘛。Keith 係一個參賽者嚟，一嚟到咧影片嚟嘅，即係唔係真人嚟到。我第一次睇影片，即係好簡單嘅一個設定，佢特登唔搞太多啲複雜嘅嘢咧，已經睇到啲才華爆晒出嚟。我嗰陣覺得哇，呢個冠軍樣喎，即係佢當時話可唔可以退賽唔知點解，但係後尾因為啲原因冇得退啦。今日而家有機會可以訪問到 Keith 啦。咁啊，我認識嘅 Keith 就已經一個啲才華爆晒出嚟咁嘅樣噶啦。咁最開頭咧，點樣接觸音樂或者唱歌？咁樣我咧點樣接觸音樂或者唱歌咧？咁樣喺中學嘅時候咧，大約我就突然間就好中意聽唱歌啦。咁其實我細個一直都有學古典音樂嘅鋼琴嘅。咁但係聽一啲即係可能唱嘅一啲音樂咧，就係喺 YouTube 度成日好中意睇一啲music video 啊咁樣啦。咁覺得好有趣，跟住就聽下歌咁樣咯。係有冇一開始話記得最早聽嘅係點樣嘅歌手，覺得好影響自己？我記得其實一開始我最中意聽嘅都係一啲我平時就聽開一啲歐美嘅流行曲啦。一開始其實我都係聽歐美嘅流行曲嘅喎，咁但係一開始就聽 Taylor Swift 咯。嗰陣時突然間好中意聽 Taylor Swift 有出現嘅名，係真係影響一代人啊！咁而家對 Keith 嚟講咧，即係唱歌我哋聽到真係好西方嘅，即係比起香港，我哋平時可能歌唱比賽聽到歌手有香港味，Keith 冇乜香港味嘅唱歌。咁而家嘅 Keith 咧，唱歌同埋音樂或者表演咧，係一樣點樣嘅嘢嚟？咁樣對我嚟講，我覺得表演我自己中意嘅音樂就好重要啦。即係就 share 俾大家聽下我自己中意嘅音樂到底係咩，我自己嘅 style 係乜嘢咁樣啦。咁同時我都會即係呢樣嘢之外，我都會嘗試下唱下一啲即係本地流行嘅嘢啊，咁樣去俾大家都可以聽下。哦，其實我都可以唱到呢啲嘢咁樣嘅。係有冇話有自己唱歌嘅時候，而家嘅你有冇啲咩目的希望可以做到？即係當初聽英文歌嘛 ，Taylor Swift。而家突然之間話，咦有啲香港嘅歌都想去唱下，去俾大家聽下，有冇一個點樣嘅出發點？其實都有嘅，因為其實雖然本人嚟講，我中意西方音樂多啲啦，咁但係其實香港自己嘅音樂都好獨特嘅，係啦，咁就同埋人情味都好多啦，係啦，咁如果我唱即係廣東歌嘅，我覺得同即係本地人嘅 connection 都會好少少咁樣咯。係，所以即係都係希望喺呢一個圈子度認識好多即係大家志同道合都中意聽香港歌嘅朋友。有冇話，因為好多時啲人唱歌咧，上台表演咧，唔多唔少都會諗表演啊嘛，好多人睇啊嘛，明星咯，會唔會想做明星嘅？其實我覺得做音樂同埋做明星其實可以係兩樣好分開嘅嘢咯，因為本地我就唔係太清楚啦，咁但係外國嚟講，其實好多一啲唱作型嘅歌手啊，例如可能李飛啊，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啊，咁樣呢啲其實我覺得都唔算係做緊明星，但係佢純粹係佢出名就係因為佢啲歌可以令到人哋好中意，即係佢嘅 style 啊，即係佢嘅 style 好 attract 到人哋咁樣咯。係，即係都係音樂上嘅考慮先，自己做一啲自己覺得好嘅表現俾大家睇咗。係咁假如誤打誤撞變咗做明星，冇所謂。我覺得一定會有壓力嘅，如果做明星咁，但係如果俾多啲人認識到自己，可以享受自己帶出嚟嘅，其實都係一件幾開心嘅事。係，所以都係即係一路唱歌，有人聽，自己個過程行咗去邊度，又反而冇乜所謂，點就點。係咁啊，通常音樂感好重嘅朋友咧，即係好似 Keith 咁，我知道 Keith 有自己玩樂器啦，啱啱話有學琴啊，我又認識 Keith 嘅時候有彈吉他啦，咁都知道 Keith 有自己一啲自己嘅創作，好多一啲好明確嘅個人審美觀啊，我覺得見到呢個畫面就係 Keith 啦。但係將自己咁有個性、咁有睇法嘅自己放出去啲參加歌唱比賽嘅場合，去俾人哋去評價，或者去真係要表演啦，啲觀眾講啲咩翻嚟聽係唔知噶嘛？點解會即係認為自己想去做呢一個決定去參加比賽之類咧？咁我覺得參加比賽有好多唔同嘅目的啦，咁樣我覺得其實對我嚟講最主要嘅目的就係可以聽下其他享受過唔同音樂嘅人帶俾自己有啲咩 feedback 啊，
或者睇下究竟其實呢位觀眾享唔享受自己帶出嚟嘅音樂，或者你亦都可以有個舞台啦。其實最重要都係有個舞台可以俾自己可以 express 自己咁樣，我覺得都係好重要嘅。即係比賽本身，大家爭獎嗰樣嘢反而唔係咁重要，反而係想將自己想做到嗰樣嘢有個舞台去俾大家睇到。我覺得呢樣嘢係重要啲嘅。雖然比賽咁當然想贏啦，都係一個遊戲嚟嘅。咁但係我覺得如果淨係 focus 落攞獎嗰度，就會令到自己有啲唔開心咁樣。係。咁對於本身歌唱比賽真係或者任何形式嘅比賽呢個概念，你有冇啲咩睇法？我覺得比賽係即係好似啱咁講啦，其實我覺得比賽同玩遊戲係差唔多嘅，即係都係一啲競技式嘅遊戲啦。咁我覺得即係享受遊戲就係重要過贏嘅。咁玩遊戲 always like win is not the first thing，it's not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我覺得最重要嘅就係你享受個過程，享受同其他參賽者可能切磋啊，或者交流啊，或者享受即係可能聽下評審有啲咩 comments 可以俾你進步啊咁樣咯。咁啊有冇話參加嘅過程有一啲好明顯啊？我今次嚟享受得啦，真係好似有啲唔公平喎咁嘅情況啊！享受咗表演咗，有冇咁嘅情況？定係或者覺得本身比賽呢件事有冇話可以做到完全公平？我覺得歌唱比賽我覺得歌唱比賽做完全公平嘅呢樣嘢其實係比較難嘅，因為評審都係人嚟嘅，都有自己嘅審美觀啦。咁但係呢一樣嘢唔公平還唔公平，其實你自己有幾多技巧可以帶到出嚟，可以express 到自己嘅即係可能長處啊，或者自己嘅 style 啊，其實都好已經係 play 咗一個好大嘅 role 啦喺你嘅分數上面，所以我覺得一定嘅公平性係有嘅。咁但係最終其實審美嘅人嘅審美觀咧都有少少影響喺入邊嘅。即係可能自己中意嗰樣嘢，可能評審未必會都係中意嗰樣嘢。咁你啱啱話提到呢一個情況啦，咁有時啲評判講翻啲意見翻嚟，你都會可能聽啦。你覺得會唔會即係反映到嗰個歌手嘅價值？即係啱啱話評判中意嘅嘢或者唔中意嘅嘢同歌手未必一樣。咁呢個咁樣嘅舞台會唔會反映到嗰個歌手嘅價值？我覺得喺呢個舞台上面，即係評判俾你嘅 comments， 雖然係根據評判自己嘅審美觀啊，咁但係我覺得其實評判始終都係一個比較專業啲嘅人啦，都一定係聽過好多歌，聽過好多比賽，聽過好多人唱歌咁樣，所以我覺得其實評判俾嘅 comments 其實都係有價值嘅對於個歌手。咁當然你作為一個唱歌嘅人，你都要知道自己嘅價值係乜嘢啦。咁你就可以審量下其實呢個人俾我嘅 comment 對我自己有咩用途，我可以點樣用佢嚟令到自己更好咯。即係始終都係自己知道自己個能力喺邊，自己嘅長處喺邊，都係嗰樣嘢。如果即係評判睇到，當然好開心。但係如果有時未睇到，當係一個營養，但係自己又同時知自己好喺邊度，咁就 OK。咁對於評審同觀眾嘅睇法就咁樣嘅情況啦，即係聽咗 OK， 攞到有用就 OK。會唔會好在意㗎？如果有時有啲批評，咁樣當然即係有冇批評啊本身？批評嚟講，其實自己嘅 style 其實有時都會俾一啲人就話可能你唱歌好大力喎，咁辛苦嘅咁樣啦。其實有時係有啲即係落差嘅。咁但係我覺得都係有用嘅，因為其實你作為一個唱歌嘅人，你一定要知道其實唔係個個都適合聽你，即係唔係個個都享受你享受嘅嘢啊。咁但係你就可以透過一啲途徑就可以知道，原來有啲人係唔享受呢樣嘢嘅。咁睇下你需唔需要改善啊，或者其實睇下你係咪 target 呢啲人去唱歌啊咁樣啦。係啦，我覺得呢啲 comment 都係重要嘅。即係人本身一定有唔同嘅睇法，有時有啲矛盾唔一定要去處理，即係可能佢唔啱聽，可能其他人啱聽，有啲適度嘅自己嘅審美觀就可以保留翻。咁呢啲場合啦，即係表演俾唔同人睇啦，又包括評判啦、觀眾啦，會唔會喺Keith 表演之前揀歌又好，或者諗點樣去唱，會去做一啲估佢哋想要咩嘅做法？即係例如話呢個觀眾層可能估佢哋聽可能80年代嘅歌嘅，我唱下嗰啲先，會唔會做呢啲？
我自己係反而比較少考慮話觀眾嘅審美，因為有時即係可能自己演出啊，或者一啲比賽啊，其實我個人嘅 take 都係我會想展現翻自己中意嘅嘢或者自己擅長嘅嘢出嚟俾人聽啦。咁所以我平時我都會係盡量將自己熟悉嘅嘢就做到最好，咁樣就可以唔使考慮其他人嘅眼光住咯。咁如果自己準備好出嚟嘅嘢，人哋唔中意先至再算。咁但係通常我第一步都會係自己想唱，例如想唱呢首歌，我就會將呢首歌嘅故事帶出嚟，而唔係將出面人嘅眼光套落呢首歌度咯。係，即係始終自己對嗰件事嗰個演繹係自己最認識嘅，最能夠好100% 掌握到去演繹出嚟。咁啊，實際上啱啱咁樣講有少少空泛啦。如果真係去籌備一個演出嘅過程，有冇一啲你平時習慣去做開點樣？表演前會做嘅一啲幫自己上台嘅一啲動作。咁樣上台之前嘅嗰幾日啦，或者嗰一個禮拜，咁一定會練首歌啦，係啦，練到滾瓜爛熟咁樣啦，同埋係啦，睇下首歌有啲咩位，可能呢個位係抒情少少，細聲啲、大聲啲咁樣啦。跟住當日咧點樣準備，我就通常會 warm up 下把聲啊，或者即係可能哼下首歌啊，當然唔好直接唱啦，會傷聲大咁樣啦。係啊，哼下首歌，跟住之後到上台之前就可能深呼吸下，飲下水咁樣就純嘗試去保持一個舒適嘅狀態咁樣咯。係 Keith 本身個俾我形象好自學啊，所有嘢我唔知我有冇睇錯，但係本身有冇跟老師可能學唱歌或者學而家吉他嗰啲即係自己表演嘅一啲元素有冇學㗎？其實我唱歌同埋彈吉他我都係自學自練嘅，因為係啦，咁首先我就暫時都仲揾緊有啲咩歌唱導師啱我啦，同埋有時我覺得有時自己發掘自己唱嘅嘢反而係最開心，好真實係嘛？係好真實，好令到自己好開心嘅。係即係好音樂本身嗰個用靈魂去感受嗰件事，就唔係可能即係多咗一個太專業嘅角度去切入點，即係做切入點，反而係自己嘅感覺行先。咁啊，講開呢個感覺啦，你自己睇人哋嘅表演咧，有冇一啲或者睇翻自己過往嘅表演，有冇覺得一啲好嘅表演有啲咩條件你係觀察到？有呢樣嘢我就好似會中意啲。我覺得如果睇自己或者人同埋人哋嘅，咁當然唱歌好係必然啦。咁但係我覺得其實有時 presentation 都好重要。即係有時如果上台我見到呢個人好有台風喎，即係除咗唱得好之外，其實都好 in the mood、in the vibe 咁樣啦。其實自己投入首歌就可以令到個觀眾投入首歌。所以當一個人令到我都可以投入首歌嘅時候，我就會覺得呢個人真係好好咁樣。即係直頭個感覺已經感覺到佢做啲乜嘢。咁如果喺假如阿 Keith 做評審咁啦，會唔會有啲乜嘢做法或者歌手做咗啲乜嘢會攞到你嘅分？我覺得如果個歌手即係真係理解首歌係講緊啲乜嘢，而且佢有心力，即係有俾呢個心機去擺落去點樣執首歌嘅一啲位啊，可能一啲細節位啊，同埋可能情感上、可能動作上都有少少調整，就係為咗帶首歌嘅故事出嚟嘅話，我會好加分嘅呢樣。係，即係都係感覺行先，唔好太過分有啲計算。係啊，因為其實唱歌，我覺得唱歌其實都係要俾人感受到你自己感受嘅嘢，感受首歌嘅帶出嚟嘅意義咁樣，咁先至係最好嘅一個表演。係，即係反而可能好多啲剔格仔逐個剔晒，未必係可能你心目中最好嘅歌手，反而有一啲真係感動到自己，就會覺得呢個係一個你中意嘅表演。係，咁我知道 Keith 咧啱啱都提及過咧有原創歌曲啦，即係嗰個創作嗰個過程我好好奇，因為我即係未聽過 Keith 講呢一方面嘅故事。咁係你係做作曲作詞？係，其實我係即係我咩都係自己寫嘅，即係自己可能寫下啲歌詞啊，咁我就作英文歌啦。咁雖然就未出街嘅，係啦，咁但係我暫時就係自己試下寫下啲歌詞啊，試下啲可能一啲 chord progression 啲和弦啊咁樣，跟住揼下咁樣自己整首歌出嚟。係，有冇話一開始點解會自己突然之間想話開始有自己嘅作品？
有啊，因為一開始其實點解我會寫我自己第一首歌咧，就係、我嗰陣時即係處於一個比較唔好嘅狀態啦，心理狀態就比較唔好，咁樣就係啦，有啲可能低沉咁樣啦，跟住我就想揾一個方法去舒展呢樣嘢，咁我就喺度諗啊，跟住我就寫咗首歌出嚟，係啦，作下啲歌詞，就用啲歌詞去表達到我自己嘅感受。雖然都係未出街咁，但係我作到呢首歌出嚟，我而家睇翻我都覺得嗰陣時嘅我都係咁樣嘅咁樣咯。係，即係一啲生活上嘅嘢就可以用歌曲嘅形式去表達出嚟。有冇話即係寫咗個歌出嚟之後咧，對實際上當時嗰個處境有冇任何改變？即係會令到真係鬆咗？我覺得係有㗎，因為即係當然任何嘅即係一啲低落嘅嘢都會過去啦。咁我覺得有首歌可以陪伴你喺一個谷底度爬翻上嚟係幾好，同埋呢首歌都係一個好好見證自己人生經歷過啲乜嘢嘅一個印章咁樣啦。係，即係一個歌曲，除咗係大家可能聽嘅一首歌曲之外，仲係真係後邊有好多故事先令到首歌可能係咪旋律上、歌詞上都係有當時嗰個感覺喺度。係啦。係咁，係實際上咧，如果作曲係點樣作㗎？係衝下涼，突然之間有個旋律入咗嚟咁。其實有時真係㗎，因為有時一啲inspiration 啊，有時一啲念頭其實真係突然間就有㗎。係啊。咁但係當然最好嘅，即係我個人嚟講啦，我最好作到詞嘅時候，反而係坐喺度諗。係。真係認真諗下自己嗰個感覺點樣變成字去講出嚟。係咁啊，個歌詞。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大概個故事係講啲乜嘢？咁我而家最新作咗一首歌啦，咁 OK，我俾少少 spoiler 啦。咁首歌嘅歌名叫《Ballad for One》啦，咁中文譯就做一人情歌，係啦。咁就係講即係一個人喺俗世一個 concrete jungle 入邊，即係揾唔到愛，就要被即係要屈受，同自己一個人度過時光咁樣嘅一樣嘢咯。哇，係一個即係好隱晦，即係未必你可能喺現實生活直接去望到嘅東西，但係自己內心感受到嘅東西。係啊，因為即係我個人嚟講寫呢首歌，其實單身好多人都單身㗎啦，咁但係啲單身覺得即係 lonely 覺得孤獨嘅呢樣情感係咪真係咁多人可以有一個好好嘅途徑表達出嚟？其實唔係嘅。咁我覺得咁樣寫首歌出嚟可以好好咁表達呢樣嘢，其實我覺得係幾珍貴嘅事嚟嘅。係，有冇諗住話呢個原創歌曲係喺自己嘅音樂路上會唔會攞去用？因為有啲人咧，可能一啲太屬於自己嘅歌曲咧，收翻埋俾自己。有啲人唔緊要，我出去表演，周圍俾人聽下先。我覺得攞出去表演係好嘅，因為其實我作首歌除咗俾我自己聽之外，我都想其他人都可以 relate 到我首歌嘅故事咁樣啦。咁所以其實我都會希望可以將首歌整完帶出嚟俾大家聽，俾大家感受下，睇下大家有冇共鳴咁樣。係，咁我哋而家知唔知有冇個時間？我哋大概幾時可以聽到㗎？就未有嘅，因為都係我自己一個人去打理啦，咁所以就仲有少少時間，我自己都學緊嘢咁樣。係。咁你有冇期望咧？呢首歌大家聽完之後咧，即係由自己淨係屬於自己嘅一首歌曲咧，變成而家大家分享啦。到時嗰個畫面有冇期望大家俾翻啲點樣嘅反應，或者覺得留低咗個形象 Keith 原來係一個咁樣嘅人嚟嘅。我覺得我希望將呢首歌帶出嚟，就係可以令大家都可以感受原來 Keith 係一個即係比較即係有少少感性嘅人啦，係啦，都經歷過一啲事，都可以抒發到出嚟，同埋大家都可以 resonate 到我嘅咁樣。係，即係可能有好多唔同朋友都係同樣有一個可能類似自己可以聯想到嘅故事，發現有個人寫咗一個咁獨特嘅題材出嚟，自己都感受到，揾到共鳴咁樣。係啊，咁啊，而家我哋知道 Keith 嚟緊，唔知幾時會有首歌出啦。咁有冇最近有一啲音樂動向，或者會唔會即係我知道 Keith 最近參加咗可能四五個歌唱比賽，會唔會嚟緊繼續參加㗎？我其實個人嚟講，我會 prefer 一啲表演啊或者 busking 多啲嘅，所以有時可能喺街上都見到我㗎。咁但係歌唱比賽時不時我都會參加一下嘅，係啦。近排其實就有個即係我就讀科技大學啦，跟住科技大學其實咁啱近排咧就搞一個歌唱比賽，咁我都好有幸地入咗圍嘅咁樣。係啊，但係參加比賽，
但係又同時周圍唔同一啲冇競技性質嘅地方又想表現下咁。係啦。咁嚟緊音樂嘅唱歌或者同埋唱歌嘅路上咧，有冇好明確覺得自己係想行音樂嘅路，或者有一啲音樂上嘅目標？因為我知道 Keith 本身係讀生物科技嘅，咁同音樂唔係一個好貼近嘅話題啦。有冇話諗住音樂上達到啲乜嘢目標，長期或者短期？我覺得長期嚟講嘅話，我就冇咩好特定嘅目標嘅，但係我就一定會令自己會繼續玩音樂，因為個人嚟講，我真係好享受玩音樂嘅過程啦，或者即係寫歌、唱歌俾人聽咁樣，我都好享受。咁所以長期嚟講，我都會 ensure 自己係會做呢樣嘢嘅。咁短期嘅話，就希望可以出到自己嘅歌啦。即係自己一手一腳揼好多一啲自己唔同經歷嘅時候寫出嚟嘅歌。咁希望嚟緊喺唔同嘅地方睇到 Keith 將自己嘅音樂才華放俾大家睇。非常之多謝 Keith 今日嚟到自由唱自由講，我哋下集再見，拜拜。